準備離職或者啱離職嘅朋友注意啦！今日同大家揭秘醫保一個好多人都唔知道嘅 bug，90%嘅人都踩過坑，快啲抹低咪走雞。原來咧，我哋離職嘅時候，幾乎所有人都會踩到一個醫保空窗期嘅坑。比如你上個月離職，呢個月公司就唔會幫你交錢㗎啦。就算你最快呢個月申請到失業金，都要下個月先可以打入你嘅醫保賬戶。所以呢個月你嘅醫保就斷繳啦。只要斷繳就冇辦法報銷。萬一喺空窗期病咗有咩病痛，你就要自己揞荷包㗎啦。尤其係住院報銷、門診、統籌等呢啲關鍵嘅福利，一斷繳就好麻煩嘅。好多人都存在一個誤解，以為醫保斷繳只係暫停，賬戶嘅錢仲喺度。其實大錯特錯，醫保就好似係一張入門券，要連續繳費先有資格喺個保障池度享受報銷。一旦斷繳，第二個月就冇得用㗎啦。萬一呢個時候唔好彩整場大病，幾十萬嘅醫療費就要自己孭。而且仲有一個最大嘅 bug 就係斷繳超過3個月，連續繳費嘅年限呢就會清零。之後就算重新參保，享